張喎！到底陣間係用邊碟咧 ？Oh no！Oh my god！嗱，我自己咧都希望咁，但係你希望即係你估係咧？我哋今日有呢個女仔同男仔嘅 battle， 勝出者邊先答喎？點啊？ Yo，hello， 歡迎嚟到蔡嘉欣嘅 channel。今日咧係振奮人心嘅一日，因為今日咧係我孕期 first trimester 嘅最後一日，聽日咧就12週啦。咁今朝咧就比較匆忙啦，我咧就去咗驗血，因為咧T21嗰日再驗血咧係顯示到我個 report 咧我嘅甲亢係偏高，所以我係而家俾醫生 monitor 㗎。而家咧我就要去對面尖沙咀呢個麗晶酒店嘅麗晶軒度飲茶啦，因為約咗啲 photographer 啊、videographer 同埋啲 friend 咧，即係飲完一個茶咧，我哋晏晝就會開始呢一個 gender reveal 嘅儀式啦。第一次幫襯，但係咧未必會再回購，因為 overall 嚟講咧，我覺得都冇話好驚豔咯，比較普通嘅一餐飲茶。夜晚咧，我瞓得唔係咁好，可能我有啲興奮咧，我日凌晨6點我就會醒1個鐘咯，跟住就喺度眼光光咁樣，可能我覺得都有啲影響嘅。好興奮，心情好美好。噔噔嗱，我哋咧 book 咗一個小嘅 studio 咧嚟拍一個 gender review。首先咧介紹下我哋人美心善嘅 video。Hello，Kenny。男女都開心。男女都開心。我哋訪問下呢個男主角先。你希望男定女啊？希望女嘅，我中意。點解？sweet 啲咯。咁如果生咗個仔都好 sweet 咧？咁都冇所謂嘅，聽天由命。不過佢係比較重女色嘅，佢啲狗仔咧對女仔嘅狗仔同男仔嘅狗仔係好大分別嘅。咁但係你希望即係你估係咧？我都估係女。點解？因為你講過話生男嘅話，你皮膚生粒粒，你都冇粒粒。咁又係喎，我咁啦。我自己覺得應該係女咯，因為都12週，我啲皮膚哇越嚟越好啊，大佬！我平時好容易敏感爛面，一粒暗瘡都冇生過喎。點啊？皮膚好應該係女啊嘛？仔都呢個皮膚好好喎。嗱，望啲朋友今日咧就喺度混淆視聽，一個粉紅色，一個粉藍色咁樣點啊？嗱，但係咧我哋有3個先頭部隊咧，佢哋係知道咗性別嘅呢3個。我哋係啦，所以特登咁樣部署。個電話診所打嚟咧係陳思欣走去問性別嘅。係。咁跟住咧佢咧知道咗之後，啲朋友咧就好準時咁樣咧 WhatsApp 係啊，但係呢個人星期六啦，星期六已經 WhatsApp 點啊男定女啊？係啊，我冇問過我嘅。我係完全唔需要問你嘅。係啊。跟住咧呢個仲好笑，即刻打電話俾我，因為你唔聽電話。佢話陳生你再唔聽電話，我5分鐘後我自己打去診所問。唔係個姑娘仲搞笑，個姑娘打俾你，你隔離有冇人㗎？係啊，你隔離有冇人㗎？你有冇開 speaker 㗎？你肯定唔話俾人知。我話唔會，得 OK。咁我哋陣間咧就會準備一個2盤水彩，粉紅色、粉藍色都喺度，但係到底用邊一盤咧？諗住先，你估下不如？我估係女咯，女啱啊嘛。因為咧我呢個禮拜開始有啲中意食甜嘢喎。嗱，酸辣咧啲人話咩酸兒辣女咧，我就不嬲都酸同辣都中意嘅。同埋我覺得我啲皮膚本身係好容易壞蛋嘅。冇事喎，好靚啊！而家啲皮膚真係好靚，我幫大家 full focus 喺嗰啲皮膚度。嗱，啲觀眾問點解又有粉紅色又有粉藍色嘅？靚啲，因為我哋咩色都要撈咯。係啊，雖然我哋知道個性別，但係我哋點樣都公平，因為男女都開心。唔係重點係，如果我哋撈定個色，你咪見到咯。係啊。係啊，跟住我哋就一蒙眼，佢哋就會擺顏色喺我哋隔離啦。Oh my god！Oh my god！好緊張，好緊張，好似好緊張喎。Oh my god！到底陣間係用邊碟咧？Oh no！Oh my god！Oh no！幾好玩喎！好過啲姑娘打電話話俾我知喎。我中意呢啲儀式感喎。喂，頭髮啊，間頭髮。真係好靚仔啊！大家都笑啊！係咪突然間有啲緊張冇咗？突然間心跳加速嘅感覺添。Oh my god！好緊張啊！你得逼住翻喺後邊先逼啊！有啲心跳加速。佢唔係話收埋粒滴咩？我係拖手溫馨下先。拖手先。係拖手仔。喂，邊度係正面啊？唔緊要㗎。係啊。好。而家咧將嘢咧平面放啦，你而家揸住咗，係啦，平面放，將隻手仔托住嗰張。好啦，大家準備好未呢？3、2、1，我哋去片啦！
大家估唔估得中咧？嗱，我自己咧都估唔到係男仔，唔知點解咧，我係90%確信咗，覺得係女啦，因為加上可能之前有個風水師傅同我講，你呢一胎咧7成生女，因為佢之前講我 friend 講得好準噶嘛。1年前佢懷孕之前就同佢講，你幾時會懷孕，然後你會生一個仔，我就信咗咯喎。跟住我又有問朋友啦，去問一啲生男仔生女仔嘅朋友，去套下症狀，又覺得我都好似即係似係生女嘅感覺喎咁樣，但係估唔到係生仔。不過老實講呢，我覺得其實第一胎啦，即係你初次懷孕，第一次成為媽媽，其實成個懷孕嘅過程係對於生命嘅誕生係覺得好奇妙嘅。所以其實無論肚入面嗰個係男仔定係女仔呢，都係會覺得同樣開心咯。即係雖然我老公嘅女兒夢碎咗，咁但係即係我諗下，其實生仔可能都好喎。上天安排咗第一個 BB， 即係日後唔知有冇第二個啦，係一個男仔俾我呢，一定係有佢嘅意思啦。即係好快我就已經開始喺度幻想緊其實生仔都幾正啊！我以後可以同佢去滑雪啊，或者等到佢18歲嘅時候，佢就成為我身邊嘅一個小鮮肉啊，好似都即係幾開心喎！成個腦已經充滿晒 picture 就係咁樣啦。咁咧，所以呢一個 gender reveal 咧，我覺得 keep 翻一個儀式感咧都幾好嘅，即係好過姑娘直接打電話同你講係男定女啦。我覺得有少少好似即係俾朋友去安排一個夫妻之間嘅少少揭曉都幾開心。因為初期10幾週嘅時候都係得我哋自己啲啦，咁後尾去到第4個幾5個月嘅時候咧，我就搞咗一場對住一啲比較 close 嘅朋友嘅一個少少嘅 gender reveal party，其實都唔係話好隆重嘅啫，係 gather 啲朋友一齊燒嘢食啦，然後咧就安排咗一個好有趣嘅方式話俾佢哋聽。咁我哋即刻去片啦！歡迎光臨我首次主辦嘅一個 BBQ 派對兼一個毫無儀式感嘅 gender reveal party。留意翻我哋嘅 gender reveal 咧係冇任何嘅 deco 嘅，但陣間咧將會上演一場非常精彩嘅一個小劇場，咁就話俾大家聽啦。咁咧呢個 BBQ 場咧，其實我屋企樓下會所啦，其實都第一次租用，我覺得環境都幾好喎。嗱，佢有一個爐喺度提供啦，跟住亦都有呢個洗手台咁樣，綠草如茵，好似屋企嘅後花園咁，幾舒服喎。我哋而家就喺度 stand by 等緊咧，我今日請咗一個 BBQ 嘅師傅，同埋請咗一班朋友過嚟嘅，等佢 gender reveal。各位準備好未 ？Show time！ 我哋今日有呢個女仔同男仔嘅 battle， 勝出者邊先得喎？介紹下先啦，不如啲女仔同男仔。你知我身材好啦。哇！嗱，唔好亂摸啊！你啲足嘅部位唔可以亂摸㗎，要保護好自己㗎。好，到你。你要知我係大隻佬啦。喂，可唔可以摸下呢個雪櫃隔離？呢條粉紅色嘅呢邊，呢邊藍色嘅嗰邊。粉紅。Sammy， 你又支持邊個啊？梗係藍色啦。我都支持藍色，但我而家轉體做粉紅色。點解？因為我見佢皮膚好好，冇暗瘡，仲好完美。得4、5個人支持粉紅色唔掂喎，成班藍色喎。我哋睇睇比試結果。嗱，佢哋咧而家吹住風，好凍嘅。我哋俾佢哋 show time。可唔可以大隻佬啊？喂，有。呢個大隻佬着高踭鞋嘅，點解？嚟啦！女人嚟喎，女人嚟都可以好大隻㗎。Round one。好激烈！男定女啊？喂，點解個男人？喂，咁真係邊個贏？點啊 ？Round two。嚇？點啊？10、9、8、7、6、5、4、3、2、1。Oh my god！ 原來你係生仔啊！等陣先，轉軚換翻件藍色衫先。藍色，我有準備到藍色衫嘅，換翻件衫先。藍色，我不嬲撐藍色嘅，邊個話我撐粉紅色啊？我企呢邊嘅，係啊，係啊，粉紅色唔話你啦。
其實我估到你哋幾個女仔今日着粉紅色嚟，我都覺得唔對路，一嚟就着粉紅色，我冇可能你哋咁明顯嘅。我同我老公一人嘅呢對色，但係你哋3條靚女都着粉紅色，因為我哋靚女所以着粉。你又着粉紅色，我就覺得咁奇怪，個個着粉紅色。其實菜姐着粉紅色都知咩料。耶！姐姐，你估嗰個係？我估錯咗添。係啊，但係原來咧，大家陀仔同陀女咧係唔關皮膚事嘅。咁又真喎。 1、2、3，男仔好好好。使唔使訪問你講兩句啊？係啊，訪問大人得㗎。嚇！但係你係主角喎。佢都係主角。咁定係訪問我啊？訪問你啊！我又真係好開心喎，不嬲都係撐藍色㗎。定係訪問你啊？我都係撐藍色咦？嘅喎。咁究竟我哋係佢男主角今次？我哋兩個頭先一朝你講點解換衫？我哋本身係粉我紅色。一直都係撐藍色㗎。我撐藍色啊！喂，但我又想問喎，你唔係中意小妹妹咩？你今朝早同我講啦，嗱，如果我有個妹妹，我就收隊啦。喂，而家冇啦，而家生一個都收隊啦。而家又收隊啦。究竟啲觀眾會唔會期待又生多幾個咧？啲機心真係好重。之前同我講過，眼影你之前講過想生4個喎。冇錢。嗱，啲觀眾留言又 diss 你啦，啊，又上新聞啦，拜拜。